Hello，各位觀眾、各位聽眾、各位網友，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新一集嘅國際馬時短打啦。咁其實我都預告咗㗎啦，喺上個禮拜做呢個杜拜世界盃同埋大阪盃嘅時候咧，咁其實兩集我都有應該唔記得咗邊集講啦。我就今個禮拜係會做國際馬時短打咁，但係咧好可惜咧，本來咧就應該係呢條片應該係禮拜一出街嘅。咁但係因為咧即係禮拜一啦，因為其實而家都係禮拜一啦。咁但係咧即係話今日我英國時間嘅晏晝咧，咁就因為我有啲事幹，咁就整完之後咧都已經好晏啦，咁所以都趕唔切，即係可以喺禮拜一出街呢條片，咁所以就變咗。咁變相咧就等我即係有多少少時間啦，充裕少少咁啊，即係錄完，咁就會喺呢條片咧就會係喺禮拜二香港時間嘅朝頭早咧，咁就會首播嘅。咁所以就即係大家即係希望你理解啦。咁但係所以我都希望就唔好咁壓到咁後。咁呢條片出咗街之後咧，咁啊即係星期二香港時間嘅夜晚咧，咁就當然就會照舊出呢個尤達 Best Bet 啦嚇。咁啊，因為禮拜三又谷草又有賽事啦。嗱，咁啊今集呢個國際馬時短打啦，咁其實又係即係都有少少即係講翻即係啱啱禮拜六嘅杜拜世界盃啦。咁但係咧就即係當然，即係好多朋友關注嘅浪漫勇士啊，又即係再一次飲恨。咁跟住就杜拜世界盃嗰場就青春永駐就輸埋啦嚇。咁某程度上即係好多都講㗎啦。咁就係話呢場啱啱即係佢哋兩隻馬對碰。嘅沙地盃咧，嗰場賽事嘅代價實在太大啦！嗱，當然大家睇就好精彩啦。咁兩隻馬都搏到好盡啦。咁搏到好盡之後咧，咁就即係雖則就有5個禮拜，即係隔咗。咁但係咧，的確咧，即係嗰場賽事實在太過精彩啦！兩匹馬都用即係出盡全力。咁變咗就即係5個禮拜就真係恢復唔到啦。咁所以其實大家即係當日咧睇到浪漫勇士緊輸，都即係不禁咧都有啲即係會替呢個青春永駐就擔憂啦。因為即係你話如果兩隻都跟住，即係浪漫勇士能夠順利贏嘅，咁青春永駐就會即係多少少有個指標。咁但係咧，即係我今日呢集馬時短打咧，我就唔係太打算即係講太多呢樣嘢，即係講翻呢個杜拜世界盃嗰個賽日。咁但係咧，當中都有一單咧，咁都值得同大家提下嘅。咁就即係主人翁咧，就當然就係即係大家睇標題都知啦，就係呢位老哥啦，Saib bin Suroor蘇萊。咁嗱，如果睇翻。即係都愣少少啦。嗱，即係嗰日嘅杜拜世界盃賽日咧，咁高多芬咧就出馬5匹 ，OK， 出馬5匹，咁就出馬5匹當中咧，咁就即係大家喺香港就冇機會睇到嗰場杜拜金杯、杜拜高級咧，咁就嗰場賽事咧就。高多芬就有3匹啦，咁分別就係布宜諾察奇嘅初立文啦即係呢匹就唔係呢匹就高士登噶啦。咁另外咧，咁蘇萊咧就有2匹馬出賽嘅，咁一匹就用咗蘇兆輝嘅 Dubai Future。咁另外咧另一匹咧咁就係用咗莫艾城嘅嗰匹叫做 Passion and Glory 即係。咁但係呢場賽事大家喺香港就冇睇到啦。咁但係即係如果大家有
睇到即係上去即係當日睇杜拜馬會嘅直播咧，咁即係由第一場睇播到第9場啦。咁你哋就應該睇到咧，就即係蘇萊就即係即係呢度就有2匹，咁就即係5匹馬當中咧，呢場杜拜金杯就已經出咗3匹啦。咁另外當然嗰2匹就係一場就跑呢個杜拜草地大賽嘅 Nations Pride 同埋衛冕司馬經典嘅傑奧之戀啦嚇。咁呢場杜拜金杯最後咧就由蘇兆輝策騎嘅 Dubai Future 咧咁就贏咗啦。咁就真係其實都大家都好耐冇見過阿蘇萊，即係喺呢啲咁嘅大日子咧就真係贏馬噶啦。咁但係其實如果大家有稍為留意阿蘇萊或者有睇到我即係過舊年嘅報道咧，咁我記得有一集馬時短打我都係講翻於蘇萊嘅嘢嘅。咁就因為即係佢嘅馬房嘅員工咧就要被即係叫做點講咧？裁員嚇，佢隸屬蘇萊馬房嘅員工就要被裁員。咁有啲就即係調咗去艾柏賓度啦，咁啊有啲就真係自然流失啦。咁其實嗰陣時咧，咁就都已經有啲端倪㗎啦。咁因為蘇萊其實近年即係大家睇到即係同艾柏賓2條 line 嘅2條線嘅高多芬，咁大家自不然就一定係即係目標，即係嗰個焦點就落咗喺艾柏賓度啦。呢幾年，咁蘇萊就相對嚟講咧，就即係自從對上一匹贏 Group 1嘅望潮啊，呢匹 Marsh 即係贏呢個英國1000堅尼啊之後咧，咁佢個馬房嗰個規模咧就越嚟越細啦，即係養嘅馬就越嚟越少啦。咁舊年即係講緊呢一單裁員消息嘅時候咧，咁當時蘇萊馬房喺 Newmarket 咧嘅養嘅馬匹咧，咁就真係大概係40匹左右嘅啫。咁舊年仲要有一日咧，即係喺 Campton， 即係我喺 Campton 跑馬嘅時候咧，咁就即係知道咧阿蘇萊咧就即係10幾年來就即係叫做首次啊，即係去呢個金頓督斯，咁仲要咧即係幫佢即係出賽，即係佢出賽嗰匹馬仲要唔係高多芬啊，就係 Shadwell 啊，即係咸頓嗰邊嘅彩衣嘅馬，咁啊即係都已經出現咗2樣嘢啦。第一啦，即係佢又唔即係雖則佢就話叫做懷高多芬嘅練馬師咁，但係咧佢都已經唔係完全100%練高多芬嘅馬啦啊！即係舊年已經開始啦。咁跟住就即係馬房曾經即係當年即係佢仲係即係主任練馬師得我一個嘅時候咧，或者即係艾沙朗尼啊，即係未發跡嘅時候咧，咁啊當時就都仲係阿蘇萊，咁啊當然就養馬量啊梗係驚人啦，即係作為即係當時高多芬嘅主線，咁大部分資源都投放喺佢度啦。咁但係自從即係呢10年8年，因為即係有艾柏賓開始，咁即係馬房嘅規模就越嚟越細。舊年就得翻40隻馬，咁今年咁啊，正如個標題講睇到啦，咁啊點解話會有得20匹咧？嗱，呢個其實就唔係即係佢自己講嘅。咁當然啦，就唔係喺跑杜拜世界盃賽日嗰日佢自己講。但係咧就同呢匹 Dubai Future 就有關係啦，因為 Dubai Future 咧喺即係贏呢個杜拜金杯之前咧，咁佢就喺2月21號咧，咁就喺場3級賽，喺場3級賽就復出。咁呢場3級賽咧，咁就係斯帕錦標啊 ，Nel Ashiba Trophy，咁啊即係斯帕錦標。咁當時呢匹9歲嘅 Dubai Future 咧，咁就真係相隔咗超過1年啊！咁
講緊隔咗427日，咁就復出贏馬。咁啊，當時騎嘅就係蘇兆輝啦嚇，咁嗰場贏得都幾出人意表嘅。點解話出人意表咧？因為當時呢一場 Never Sheba Trophy 咧，呢場斯伯錦標咧，咁啊大熱門就落咗喺即係布宜諾嘅 King of Conquest 嗰度。咁 King of Conquest 咧都即係熱到不得了嘅啊！即係我記得就應該係2倍都唔夠嘅大熱門嚟嘅。咁但係咧跑落去咧就真係都好立腳。咁相反呢隻 Dubai Future 咧都即係可能隔得太耐冇跑啦，新鮮感又夠啦，體力又足啦。咁啊，即係蘇兆輝騎上去都係一陣風咁過大就贏呢隻 King of Conquest 咧，就4分1馬位。咁啊跑完呢場之後咧，咁就攞到跑呢場杜拜金杯啦啊！咁啊喺呢場杜拜金杯，咁佢都唔算係即係冷門啦，因為即係佢都係熱門之一咁，但係咧就當日嘅大熱門就落咗喺初林人身上，咁蘇兆輝就跑得出嚟咧，就好即係嗰日咧就即係喺呢場斯柏錦標贏咗之後咧，咁啊蘇萊就接受即係現場訪問咧，咁就佢就喺當時就親口講就話個馬房而家得返20隻馬。嚇，咁所以都即係叫做一代梟雄啦，咁啊都即係一路咁樣即係越嚟越即係叫做 low key 啦嚇，咁啊養馬量又唔多啦，咁啊即係就算你係高多芬買咗好多身價甚高嘅質新馬，咁但係咧都冇擺喺蘇萊嗰度嘅。咁相反咧，就即係反而，譬如話，即係之前我報道過嘅韋利安啊，咁或者係高士登啊，咁佢都仲會有一啲質新嘅馬交俾佢訓練。咁相反蘇萊就冇乜，咁啊即係你諗下，仲要靠一隻9歲馬。咁喺杜拜世界盃賽日咧，咁啊即係出5匹啦，咁啊都叫做藍三軍咧，都叫做執翻場頭馬。咁但係就要靠一隻9歲嘅 Dubai Future。咁所以咧都令我都好即係都想知咧，咁究竟蘇萊嘅未來會係點咧？嗱，咁其實都即係喺當地啦，杜拜又好，喺英國又好咯，其實都有啲即係我哋啲馬經傳媒咧都好想知道。即係蘇萊究竟嘅未來係點㗎？因為蘇萊其實都唔後生啦，咁但係練馬師就冇乜所謂啦。咁有啲練到70幾歲都仲係練緊，係咪先？咁但係即係個馬源就越嚟越少。咁會唔會因為今次即係呢隻 Dubai Future 贏咗呢場杜拜金杯，咁會變相即係會有翻多翻啲嘅質新馬交俾阿蘇萊訓練，咁啊，即係令到佢中興，不過都兩睇嘅。咁啊，因為都即係呢年幾尤其是啲過去呢1年咧，咁即係蘇萊馬房嗰個變化都非常之大啦。即係你相比翻艾柏賓可以派一紮馬，舊年去美國10幾隻。即係炒埋都，即係如果而家計炒埋都仲多過佢而家咁滯。咁相反，即係除咗即係澳洲嗰邊，咁亦都係啦。澳洲直情都自成一國，咁都有唔少嘅質新馬，咁就喺澳洲接力啦嚇。澳洲係高多芬，咁日本又係啦。咁但係日本就即係同歐洲嗰啲歐洲澳洲唔同玩法啦，佢真係喺日本你又好難靠一個即係將所有嘅馬擺一個單一練馬師度啦。咁所以你見到日本嘅高多芬咧，都係呢度幾隻嗰度幾隻咁樣去砌嘅。咁但係即係今年嗱，如果嚴格嚟講，今年嘅杜拜嘉年華咧，如果你嚴格睇翻藍營咧，高多芬咧，咁啊絕對個勢頭就冇舊年咁樣。咁事實都俾到你睇到啦。咁啊，最近就咁啱又有隻馬咧，就呢匹 Ancient Truth 咧，咁又即係
準備迎接新賽季咁啊，又多一隻即係陣亡啦啊！即係都即係唔係陣上亡啦，咁即係因傷就即係要 put down 啦，呢匹 ancient truth 啊，呢匹古代真理啦叫做。咁所以咧就即係你睇到落去咧，即係今年高多芬雖然咧就係即係你睇到佢都仲有一紮，仲有好多子彈喺度，咁但係咧就即係今年嚴格嚟講，成個杜拜嘉年華咁佢都唔係一個好高調或者好強勢嘅陣容啦嚇。咁甚至乎即係喺呢幾個月咁，即係就算係喺翻英國呢一度，咁都係零星落索。即係跑，即係而家近呢一個月就叫做多翻啲佢嘅馬，咁啊喺啲膠沙地亮相，咁但係其實當然而家草地賽季就已經開始咗啦，咁啊即陸續應該會睇到即係艾柏賓啊會有更加多啲黃牌出場，咁但係對蘇萊嚟講咧，咁啊變咗私人獨憔悴啦，咁究竟即係佢仲有幾多日子玩咧？即係如果你咁樣睇落去咧，當然佢就唔會話叫做自立門戶啦。咁就算你話佢好似我頭先講，佢就算練其他都係練翻即係同係即係同樣即係蒙可麥酋長啲親戚啊嗰啲馬匹啊，即係 Sheffield 啊咁都係差唔多。咁所以你睇到佢究竟會係點咧？咁而家得翻20匹馬，咁會唔會一路玩到即係練到即係啲即係叫做啲馬全部即係退役又好點樣又好，咁先至叫做宣布退休咧？咁定係還是會點搞法咧？咁所以都好即係未來呢，我覺得即係一切咧，呢喺今年之內咧，可能咧會有一個明朗啲嘅即係答案啦。咁對於蘇萊嚟講，咁因為你好啱啱你好似講 Dubai Future 呢啲咁都已經9歲啦，咁即係只有嗰啲即係佢而家馬房嘅馬咁只會即係越嚟越少啊！即係如果再冇新血嘅加盟嘅話，咁當然佢又唔佢對蒙可麥酋長亦都係非常之忠心，咁佢又唔會即係就算係練 Sheffield 嗰啲都係同佢有親戚關係嘅，咁唔會話即係自己插支旗咁啊真係收馬。咁因為佢講緊即係因為坦白講，佢而家個馬房各樣咁都係高多芬 provide 俾佢，咁佢當然唔可以即係公器私用啦嚇。咁如果要佢自立門戶咧，咁我相信佢都應該都有老本可以自立喎，但係佢會唔會咁做咧？咁又未必。咁我又覺得又好大好懷疑啦。咁啊，所以希望即係睇下佢大家睇下佢今年究竟嗰個動態係點樣啦。因為即係好坦白講，如果以咁樣嘅即係陣容兵微將寡，咁可能玩埋今年咧，佢都可能都係要退休噶啦啊！即係退休另謀出路噶啦。嗱，咁啊講完阿蘇萊之後啦，咁啊第二單咧，咁啊講翻個後生啲啦嚇，咁啊講翻我老友記阿國能啦，阿 New Cannon 啦，咁啊國能，咁啊大家知道啦，咁啊即係佢其實又係講舊年對於國能嚟講都唔係一個好精彩嘅賽季啦嚇，咁當然佢係刻意即係刻意係咁樣，咁因為佢即係佢同佢太太阿 Trish 咧，咁就即係喺佢屋企啦嚇，即係我有喺我屋企咁，其實除咗佢屋企除咗佢屋企之外咧，咁亦都係一個佢都買咗一個 stud 嘅，咁買咗個牧場咧，咁就即係因為嗰個牧場都有好多嘢要做啦，因為除咗即係佢點講啊？即係跑馬之外咧，咁佢呢個牧場咧就主要嘅功能咧，就主要嘅作用咧就係幫一啲即係整咗啲設施咧，就幫啲馬咧就叫做放草時用嘅，即係咁講啦，係啦，放草時用嘅。咁我當然我去過佢屋企，我見過佢，咁佢其實即係
佢嗰度其實又有行馬機啊各樣。咁最近佢又擴充咗啦，咁啊都即係整多咗啲馬格啦。咁主要咧，即係其實佢主要佢嘅即係客戶啦，咁就係包幾耀馬房。咁包幾耀馬房咧，咁啊即係啱啱大家睇完喺阿喬斯短途錦標贏嗰筆堅信 Believing 咧，就係即係喺去杜拜之前咧，咁就正正呢匹馬就擺咗喺國能同阿 Trish 嗰個牧場嗰度咧。就做放草同埋做前期功，即係去遠征前嘅前期功夫嘅。咁啊，即係最近喺阿包幾耀嘅社交媒體啦，咁佢都有影翻，即係recap 翻，即係呢樣嘢咧，就影翻阿國能嗰個牧場。咁亦都有介紹啊，即係呢匹堅信就點樣喺佢嗰度即係備戰、放草、休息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即係變咗係包幾耀咧，就同阿國能咧，雖然咧即係佢又唔係騎好多，阿國能唔係騎好多佢嘅馬，咁但係幕後咧，即係喺馬場以外咧，其實關係都好密切。咁除咗呢樣嘢之外咧，咁當然咧就係呢一節呢位主角啦，咁就係阿國能個仔阿 Jack 啦，阿國能個大仔阿 Jack。咁即係。最近佢就阿 Jack 咧，咁就轉型啦，因為佢之前咧過去咧，咁佢都係做一個業餘騎師，咁佢都有騎過即係唔少馬啦。咁當時佢做業餘騎師嘅時候咧，咁正咧其實阿包幾耀咧都俾咗好多馬佢跑嘅，俾咗好多馬佢跑。咁我親眼目睹都有2次，咁有一次。就即係大家睇到呢一張相咧，咁就喺葉森馬場咧，咁我就睇佢跑完我就落去揾佢啦，咁啊即係問下佢點樣，因為嗰時咧啱啱嗰日咧就阿國能就去咗第2度跑馬，咁佢又唔得閒嚟睇佢個仔，咁啱我又去跑馬，咁我就同阿國能講，我幫你睇下 Jack 啦，同佢打下氣啊，咁啊即係同佢又影咗啲，即係當時又影咗啲相，咁啊俾翻佢哋啦咁樣。咁所以咧，所以其實佢同包幾耀咧都已經開始有啲即係合作㗎啦，叫做關係啦。咁其後咧就喺佢做見習，喺做呢一個業餘騎師嘅時候咧，咁其實就經常有去幫阿包幾耀操馬啦，因為大家 new market 啊嘛。咁順理成章啦，咁啊今年佢就阿 Jack 咧，咁決定就正式做見習騎師啦，正式即係投身騎師行列，咁就做見習騎師，咁咧就拜咗阿包幾耀做師傅啦，咁就即係包幾耀就係佢師傅，咁順理成章，佢就當然就定期每日就要去包幾耀嗰度，阿 Josh Bowie 嗰度咧就幫手操馬成啦，咁喺做呢一個嘅見習生嘅時候咧，咁其實佢都幫阿包幾耀都俾咗好多機會佢，咁啊即係俾佢多啲發揮機會，俾佢騎多啲馬啦。咁但係咧就一直咧都係得個近字，咁跑幾次咧，咁最叻都係跑咗幾個第2咁樣啦，咁就普普通通。咁直至到咧上個星期6就係杜拜世界盃嗰日咧，咁其實嗰日咧我都真係一邊又要睇杜拜，咁啊英國呢邊咧有幾個馬場同時開跑，咁又有啲即係又有草地賽事、膠沙地賽事。咁阿 Jack 咧咁就喺雅密夫咧馬場咧，咁就跑咗一隻叫做 Rising Force 嘅馬啦。咁因為呢一場咧，咁其實佢就係跑呢一個嘅1600米1里嘅，雅密跑1里，咁直路比較長。咁阿 Jack 咧，咁其實咧一早段咧都擺咗喺前面啊，咁都守咗個好位，咁入到直路剩翻400米就向內而散開，咁就一衝過晒，咁都贏得都幾輕鬆嘅。咁仲要即係嗰日咧呢隻馬咧又唔係話熱門啦，咁都有7倍啊，咁都算幾好分。咁當然跑完之後咁即係大家都係當時好多個焦點都係望緊杜拜。咁呢度咧即係英國呢度咧就反而就少咁，但係我就比較周圍睇完，咁當時我知道咗
佢贏咗即阿 Jack 贏咗馬之後啦，咁啊即係佢係呢一場咧就係佢作為見習騎師嘅第一場頭馬。咁其實佢咁耐以來咧，咁佢都係贏咗2場馬咁多嘅啫。咁啊一場就係做業餘騎師嘅時候贏。咁啊跟住就係呢一次啦。咁啊當時我都有 send 個 message 俾阿國能啊，俾阿 Jack 啊，咁都恭喜佢兩個啦。咁但係咁啊講翻呢一場頭馬 Rising Force 咧，咁啊即係咁，但係呢啲即係呢隻馬個馬即係個練馬師就並非包幾堯啊。咁啊即係竟然第一場就唔係幫師傅贏，咁但係咧呢個馬房咧都來頭不少嘅喎。咁呢個馬房咧，咁就係即係叫做 Robert Edry 啦。咁如果大家一睇個姓咧，咁啊大家都一定聯想到就係魏德禮啦啊。咁呢個馬房就係屬於魏德禮個胞弟 Robert 嘅。咁啊都係一個即係都係做過騎師咁樣成啦。咁但係當然即係同魏德禮比較，即係魏德禮退休嘅時候咧，即係掛靴咧，咁佢都做過練馬師。咁但係就即係成績咧都係一般咁樣啦。咁但係魏德禮即係名氣好響啊嘛。咁所以幫佢贏呢場馬，即係阿 Jack 幫佢贏呢場馬，咁都即係外間嗰個評價都好高。咁啊即係希望就即係呢一場馬就叫做 First of Many 啦。咁因為都即係距離佢要畢業，咁其實都仲有好遠嘅路要走㗎嚇。咁啊因為要贏90幾場啊嘛，好似咁所以就咁其實嚟緊佢騎嘅 booking 又唔算話太多啦。即係而家講緊可能係聽日咧，即係你哋而家睇緊呢條片嘅時候咧，即係就禮拜二啦。咁啊禮拜二就喺南圍就有一匹馬跑，咁就膠沙地嚟嘅嚇。咁嗰隻馬就佢 Esteem。咁呢匹 Esteem 咧，咁其實之前咧咁佢都跑幾次位置㗎啦。咁應該都有啲機會嘅呢一匹馬。咁所以即係題外話啦。咁如果大家真係可以參與到嘅，就不妨即係留意翻啦呢一場即係喺南圍5點27分跑嘅賽事。咁呢匹馬就叫 Esteem 啊。咁啊，聽日就得一隻嘅啫。咁但係就即係都同大家跟進下啦。即係叫做阿國能已經有第二代就去繼承，即係子承父業啊。咁啊，當然就都仲有排行。咁啊，我都即係如果定期我咁啱睇到我又即係去開嗰啲馬場，我又去即係跑開嗰度，我又咁啱去開嘅。咁啊，當然我一定會撐，一定會即係送上支持啦。咁因為睇到即係其實最開心就莫過於係睇到呢啲即係下一代咧一路接到棒，又即係做翻佢老豆嘅嘢。咁所以咧即係都幾期待。好啦，咁啊講到最後呢單啦，我專登留翻呢一單咧，就講到係最後講嘅。咁啊當然呢次亦都係呢一集即係國際馬事短打嘅最重要嘅內容啦。咁當然就係講緊杜希尼啦 Hailey Turner 啦。嗱咁 Hailey Turner 咧，咁啊即係大家熟悉嘅佢，咁啊都即係作為喺英國啊叫做即係我覺得就係叫做第一代嘅女騎師啦嚇。即係可能再早啲仲有，但係咧即係如果講緊呢啲廿幾年咧，咁其實佢都算係即係大家姐嚟㗎。咁其實佢的確係大家姐。咁杜希尼咁佢都有獲分，即係喺英國有獲頒呢一個 OBE 分銜嘅。咁就除咗個獲頒 OBE 分銜之後啦，咁佢今年都係42歲嘅啫。佢1983年出世，咁就42歲。咁佢亦都係啦，即係英國即係第一位，即係有幾個第一嘅。咁啊第一位咧即係一年即係一個賽季裡面咧贏100場頭馬嘅女騎師第一個啊。咁當然而家就有杜婉欣啦嗰啲啦，或者奧船碧啦。咁奧船碧舊年好似都唔夠100場，但係杜婉欣就肯定係啦。即係都試過100場啦嚇。咁除咗之外咧，咁佢亦都係第一
個女騎師贏一級賽啊，第一個贏一級賽嘅女騎師。咁因為杜希利咧，即係佢從騎以來咧，咁就最威水咧，咁就係2011年啦。咁2011年咧就佢就分別就贏咗呢一個七月杯同埋南索普錦標。咁同年就贏咗，但兩隻唔同嘅馬。咁就第一即係叫第一位贏 Group 1嘅女騎師啦。咁即係佢都即係佢啦。嗱，當然如果你睇佢，即係如果睇佢同其他女騎師比較咧，咁佢就即係早得嚟咧，咁佢都即係都個騎功基本騎功都唔錯。咁因為佢當時其實做見習生嘅時候，佢都係師承包二定。咁另外一個第一咧，咁就係第一位贏1000場頭馬嘅女騎師啊。咁就3個第一啦，落杜希利。第一個贏頭攞到1000場頭馬嘅女騎師，亦都係第一個女騎師贏 Group 1，咁亦都係即係應該係第一個獲頒即係 OBE 獲授勳嘅女騎師啊。咁所以咧就即係杜希利啦。咁佢即係如果大家頭先我想講就係話，如果大家印象深刻啲嘅咧，咁當然就係莫過於咧，即係佢過去呢幾年佢喺色價杯嘅表現咧，就零舍標青嘅。咁如果講話大圖理係 King of Ascot 啊，即係雅士谷之王，咁 Hayley Turner 咧，咁就應該係色價杯之後啦啊。咁因為咧嗱，講即係我喺英國呢3年啦嚇，即係我都親自即係自從我移居咗嚟呢度之後，咁我都睇過3年嘅色價杯。咁3年嘅色價杯當中咧，咁女子騎師隊咧，咁就贏嗰對上嗰啲即係過去嗰2屆啊，即係前年同埋舊年。咁因為第一年去到我第一年喺呢度睇色價杯，咁就係國能嗰屆贏啦，國能贏啦，就英愛騎師隊。咁國能就攞埋個銀馬鞍獎添啦，係咪？咁跟住咧之後嘅2023年咧，咁都係女子隊。咁女子隊咧，咁就係邊3位騎師咧？咁當然杜希利就係隊長，第2位咧就係杜婉欣，跟住咧就係奧船碧 Seffi Osborne。咁當年咧就係佢哋就攞呢個冠軍啊，即係個女子騎師隊就攞冠軍。咁而當年嘅銀馬鞍獎咧就係杜婉欣攞咗。咁到舊年啦，咁舊年咧就即係都好熱鬧啦。咁又即係嗰個陣容都好精彩。雖然冇大圖理啊，舊年咁，但係就都有點講啊，都係好啲卡士都唔差嘅嚇。咁最後咧舊年嘅色價杯咧，咁女子隊就蟬聯咗。咁但係咧就因為咁女子隊當時咧就如果冇記錯咧，第一即係佢杜希利都係隊長啦。咁另一位咧咁就係咁就都係杜希利隊長啦。咁奧船碧同埋Marie Verlon 即係法國美人。咁呢3個啦。咁最後咧就即係杜希利就攞咗呢個銀馬鞍獎嘅。咁所以就即係咁跟住咧，咁就佢今年其實即係今年開始咧，咁其實都開始騎翻多啲馬啦。咁但係咧就上個禮拜5啦，上個禮拜咧咁就突然間就收到消息啦，即係突然間佢就宣布咧，咁就要即時掛靴。咁因為咧就即係佢有咗 BB 啊，咁有咗 BB， 咁就預產期咧就係今年嘅10月。咁即係話大概佢有咗3-4個月左右。咁跟住咧，咁但係其實之前佢都仲跑緊馬，仲有馬贏嘅喎。咁當然啦，而家陀 B 咁就乜嘢都要停晒啦。咁如果追溯翻杜希利咧，咁其實過去咧，咁佢都即係其實佢策騎咗都好唔少，即係足足都25年。
咁啊，即係佢亦都係即係當年佢就係攞冠軍劍，即係2004年嘅時候咧，咁佢就攞咗冠軍見習生，咁佢都係冠軍見習生嚟嘅，冠軍見習生。咁啊，其實長期嘅佢都受到啲傷患困擾，咁啊，咁喺即係喺呢個2015年咧，咁就即係當時就因為傷患關係啦，咁就即係宣布退休宣布掛靴。咁喺掛靴嘅期間咧，咁其實佢都定期咧都有幫 ITV 咧就即係做客席旁述嘅。咁啊，即係譬如話一啲賽事，即係 ITV 直播嘅賽事，咁佢就做客席旁述。咁其實 ITV 都大家都知㗎啦，咁佢都即係佢哋嗰個主持陣容咧，其實都好都唔簡單嘅。咁啊，即係跳欄就有AP McCoy 啦又有Mick Fitzgerald 啦，咁就有啲 Luke Harvey 呢啲即係跳欄好出名嘅騎師。咁至於平地賽事咁啊，即係如果講即係騎師出身嘅，咁當然就一定首選韋法啦 ，Jason Weaver 啦，咁佢即係定期添啦。咁啊當然Haley Turner 咧就間唔中咧，就算你話佢做緊騎師嘅時候咧，間唔中佢都有啲攞住有個空檔或者唔係佢冇馬跑咧，咁佢都會即係加入去做呢個客席旁述。咁用騎師嘅角度咧，就同大家咧就即係分析個賽事或者分析人馬。咁即係如果大家睇即係中意睇英文旁述，其實咧即係睇 ITV 咧，其實就大家都學到好多嘢，即係包括我在內。咁啊，即係有陣時聽下韋法啊，聽佢嘅，咁當然仲有另一位騎師啦，咁就係莫迪啦，莫迪咁而家就係迪馬斯添啦嚇。咁所以咧就即係嗰個班底都好，嗰個陣容都好強嘅，即係個主持陣容。咁佢哋都講好多，有陣時講好多即係好專門嘅可以增進大家嘅賽馬知識嘅。咁所以我其實自己都好中意睇。咁啊當然就阿杜希利咧，咁都有即係定期就幫 ITV 做啦。咁啊直至到即係退咗休3年啦，咁喺2018年咧，咁就一路復出啦。咁啊復出，咁啊再騎翻馬。咁但係當然佢間唔中佢啲亦都有，即係頭先正如我所講，都有幫 ITV 做客席旁述嘅。咁就一直咧就到而家啦，即係2018年即係出翻嚟騎翻馬之後，就一直就到而家。咁到舊年咧，喺舊年就即係贏到佢嘅贏到佢第1000 win 啦嚇。咁當時我哋都有同大家報道過啦，即係可能係啲直播啊，或者喺嗰度都同大家講過。咁所以就喺咁試完喺7月嘅時候，舊年嘅7月，咁佢就贏到佢第1000場嘅頭馬。咁啊直至到即係啱啱上個禮拜，咁佢就正式宣布即係掛靴啦咁啊，因為真係要安胎咁相信即係佢即係如果佢生咗 BB 之後，咁佢要再騎翻馬嘅機會其實都好微。咁啊會唔會真係咁？我諗即係如果今年釋價杯，咁佢都應該個肚都好大個㗎啦。即係當然佢就冇辦法即係冇辦法執韁啦。咁但係會唔會即係喺釋價杯嘅時候，咁啊就幫 ITV 做旁述咧？咁啊呢個就可能都機會都唔細。咁所以都即係我同阿杜希利咧又談不上話太熟啦。咁但係大家都見到面都有點頭打招呼。咁即係大家都喺 Instagram 都有關注，佢又有關注我又關注佢。有陣時我 send 咗啲 story 擺 post 喺 IG 咧，佢間唔中都會睇下嘅。咁啊當然另一樣嘢咧，即係另一個關於杜希利嘅都可以同大家講下啦。因為佢本身就係喺諾定咸嘅。喺諾定咸即係出世，咁所以咧就即係阿哥頓可以知下啦。咁所以咧佢就對諾士郡呢隊波Notts County 咧，咁就零舍即係情有獨鍾嘅。咁我仲記得咧，即係唔知1年前2季前即係球季
咁就佢就去咗樂士郡嗰度主場睇波，咁啊即係支持翻佢自己嘅地區。咁啊，佢都係一個足球迷嚟嘅啊。咁另外就即係舊年啦，頭先我都講啦，舊年佢喺色甲杯咁就即係大家姐身份咁啊，贏咗呢一個即係呢個銀馬鞍獎啦。咁當時個氣氛，即係喺亞士谷馬場嗰個氣氛咧，都非常之即係即係叫做好濃厚啊！好多人都同阿希兒打氣啊，包括我在內啦嚇。咁啊，見到佢贏咧，咁就好多都即係恭喜佢啊！咁啊，又捉佢影相啊！咁當然我都唔例外啦，我都有同佢即係影咗張相咁樣啦。咁啊，即係都戥佢開心啊！咁因為都近呢幾年，即係近呢幾年咧，即係雖然阿杜希利就冇話贏過啲咩大賽，咁但係咧佢喺 Royal Ascot 咧皇家亞士谷咧，大家如果仲記得嗰匹 Docklands 啊，嗰匹 Docklands 我唔記得咗中文係譯乜啦。咁啊，即係2年前嘅大不列顛錦標啊。咁舊年咧，舊年就走咗去跑呢一個嘅女王安妮啦，女王安妮錦標啦。咁其實咧呢匹 Docklands 喺舊年嘅香港一哩錦標咧，咁佢都有跑過嘅。咁啊當然，但係當時咧就唔係杜希利嚇，咁當時跑嗰個係薛海華。咁啊香港馬會就譯做港邊小區啦。嗱呢匹 Docklands 咧，咁就當時贏呢個大不列顛錦標咧，就係正就係阿杜希利贏㗎啦。咁杜希利即係都主騎呢匹馬都好多次，咁所以都即係你話佢即係跑到好大賽就未就即係佢又未話表現好好，咁但係咧喺皇家亞士谷咧，咁佢嘅演出都唔錯，因為即係如果大家有留意過去呢幾年嘅皇家亞士谷即係久唔久咧，咁佢都會有啲即係冷位置啊，或者頭馬贏出嚟，咁啊都令人眼前一亮嘅嚇。咁啊，所以喺呢度咧，咁啊當然就我都希望阿希兒啦，咁啊好好安胎啦，咁啊生個肥肥白白嘅 BB，咁就相夫教即係做個全職媽媽咁樣啦，咁啊得閒咧就多啲即係喺啲賽馬節目度亮下相啊 ITV 又好啊咁樣咧，咁啊即係起碼我哋都可以見到佢嘅鍾意，因為佢始終都係好後生嘅40幾歲啊。好啦，咁講到呢一度咧，咁今集嘅國際馬事短打就到呢度啦嚇。咁啊，首先就都要同大家講啦，咁我哋而家嘅癲馬路路發馬網咧，咁就已經係開始即係全面升級。咁亦都需要大家咧，即係大家咧，起碼咧都需要大家就希望大家就能夠登記成為我哋癲馬路路發嘅會員，咁然後就可以即係睇到我哋網頁嘅全部內容。咁因為由嚟緊禮拜3嘅谷草賽事開始咧，咁我哋就即係因為要對一啲俾咗錢成為付費會員，即係公平。咁所以咧有一部分嘅內容咧，我哋係會設咗權限嘅，就一定係只係俾一啲即係我哋付咗費，即係課金成為我哋嘅是打一種會員計劃、付費會員計劃嘅會員咧，先至可以瀏覽。咁所以希望大家咧就多支持，就早啲登記。咁同埋就係話就算唔付費，都希望你哋咧都 sign up，都成為我哋嘅免費會員。咁因為總之 sign up 咗你哋 sign up 咗做會員咧，就算你當然俾你哋有付費嘅，就當然我就絕對多謝，即係非常感謝啦，多謝支持啦。咁同埋就係話，如果訂閱6個月同埋1年會籍嘅朋友啦，半年同埋1年會籍嘅朋友咧，咁我哋就會送翻一份即係迎新禮物俾大家嘅。咁啊，即係數量有限，送完即止。咁所以希望大家就多sign up 啊，快啲去 sign up 啦！未登記就快啲去登記。咁另外就未成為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未訂閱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嘅朋友，亦都好希望大家都 subscribe 我呢個頻道，撳埋鐘仔揀全部啦。咁因為我而家真係爭幾廿個就可以申請即係盈利戶口，全盈利戶口。
咁所以都希望大家幫幫手，如果未訂閱嘅話。咁最後啦，咁啊見到我都講到都上氣唔接下氣，咁啊希望大家多啲請阿師兄飲咖啡啦，你哋多啲請師兄飲咖啡，咁我就即係可以俾我有多啲嘅資源啦，可以經營我呢個頻道，咁亦都能夠即係可以做好我啲 D 馬路法嗰邊，可以即係營運得健康啲啊，即係唔使即係有多啲資源可以做投資其他嘢。添置器材又好啊，即係可以多啲走盞，咁啊可以譬如話，即係就算你話去即係出 trip 啊咁樣咁都要好有賴你哋嘅支持嘅，所以希望大家就多啲請阿師兄飲咖啡，或者即係成為我哋 D 馬路法嘅會員啊，咁呢個都兩樣都好緊要，咁兩樣做晒就更加好，咁我就更加多謝你。咁我哋就要留待咧，就呢個尤達 Best Bet 咧，咁就再同大家見面啦。咁就今集就係咁先啦，拜拜。